各位網友，呢單新聞咧就比較沉重，最近就上晒全世界嘅頭條新聞，就係香港大埔雲福苑嘅5級火災，評論亦都係鋪天蓋地，應該講嘅都俾人講晒，唔應該講嘅都有人講。咁我就唔想參與太多啦。咁身為工程師啊，我淨係想從工程管理學嘅角度嚟探討下呢單 case。咁未開始之前咧，亦都先講段歷史先啦。嗱，呢段歷史咧就係我親身經歷嘅。咁所以印象就好深刻。自細咧就喺香港長大。我5歲嗰年咧由上海跟父母走嚟香港啦。咁初到香港嗰陣時咧就係未安定嘅，先喺鑽石山住咗唔夠1年，跟住搬去筲箕灣住咗年零。最後就搬到去荃灣，咁荃灣嗰陣時嗰啲係房屋協會政府嘅屋邨嚟嘅，咁喺嗰陣時嘅標準嚟講算係高尚嘅嚇，幾乎係屬於中產嘅啦，因為佢每個單位亦都係有獨立嘅廚房、獨立嘅洗手間。咁同期嗰陣時咧有啲屋宇建設委員會。佢哋咧有好多嗰啲徙置區嘅，咁啊比較低級少少嘅，就冇獨立嘅洗手間嘅嚇。咁我搬起嗰陣時咧，就我啱啱讀小學嘅，咁嗰陣時就好開心啦。咁就即係有獨立嘅住宅單位，有獨立嘅洗手間、獨立嘅廚房，嗰陣時已經好開心㗎。咁嗰陣時我亦都係讀小學，咁差唔多仲未曾讀中學嘅，我住嘅嗰個屋邨咧，嗰陣時係叫做四季大廈，咁就有4棟，每棟咧就有6-7層，你可以講係6層啦，亦都可以講係7層。嗰陣時嚟講咧，我記得係個叫法叫6層，因為佢有地下，地下就叫地下啦。咁啊1樓就叫1樓，咁啊2樓、3樓、4樓、5樓、6樓，咁啊上緊6樓，加埋地下咧就係7層嘅，有4棟，而每一棟嘅設計都唔同嘅，形式唔同嘅，咁四季大廈就係春夏秋冬啦。嗰陣時改個名係好有詩意嘅，叫做春明樓、夏雨樓。雨就係落雨個雨啦，夏天落雨。秋翠樓，翠咧就係興趣嘅翠啦，秋天嘅興趣。冬隱樓，冬季就隱居啦，冬隱樓。咁我屋企就住過秋翠樓。咁嗰陣時初搬入去嗰陣時，搬入秋翠樓，個單位係比較大嘅。咁後來就即係某種原因啦，想換個細啲嘅單位，可能係個租金比較平。就搬入春明樓，咁喺春明樓咧就一住就住到長大成人啦。咁喺住喺春明樓嗰陣時咧，嗰陣時啱啱係大約係小學5年班啊。咁嗰陣時嗰4季大廈咧，嗰陣時已經係差唔多有6-7年嘅樓齡。咁6-7年樓齡嗰陣時咧，就忽然間咧，佢哋話要維修。咁點解要維修咧？就係咧，就話嗰啲外牆咧有少少滲水咁講，咁但係應該就唔係好嚴重嘅，因為我嗰陣時住喺3樓，如果10號風球咧，咁睇得出屋頂同埋嗰個牆壁嘅交界處咧，我就會有成笪咁嘅，佢又冇漏水嘅，冇漏到，咁就佢亦都冇滲水，佢就係即係深色咗一片咁樣，就好大面積咁樣覺得佢係即係有啲水分啦，咁但係冇流落嚟嘅，
咁嗰陣時亦都冇任何單位嘅住客去投訴話會漏水喎，應該情況就唔係好嚴重。但嗰陣時房屋協會咧就決定維修啦，咁樣。咁啊睇住佢哋咧，就首先咧就有啲大卡車就運咗嗰啲竹，好長嗰啲好粗嗰啲竹啦，運嚟就擺喺嗰個空地嗰度。咁之後咧就睇住佢哋咧就係其中一層，應該係從嗰個下雨樓嗰陣時開始搭嗰啲竹棚，咁成棟咧就咁搭咗啲竹棚。咁搭完竹棚之後咧，佢嗰陣時就唔見棚網啊，冇咁嘅嘢嘅。咁其實可以理解嘅，因為嗰陣時咧四季大廈講7樓啦，最高。咁外牆咧亦都唔係話有瓷磚嘅，咁所以佢哋批咗啲外牆嗰啲跌落嚟嗰啲咧，全部都嗰啲灰水咁油漆咁嘅灰水咁。咁咧就咁直接跌落地下，咁亦都唔會話，因為樓層唔係咁高啦，佢唔會話飛出好遠。咁所以冇嗰啲棚網嚟隔離住嘅，淨係得棚架竹棚架搭住嘅啫。嗱，第一件我要提出嘅。佢哋嗰陣時咧就係一層一層咁搭嘅，佢先至由下雨樓開始搭咗下雨樓，擺上棚架批盪，然後咧因為係外牆滲水啊，我睇住佢哋批咗外牆嗰灰水嗰啲亦都好啦，跟住咧就拎嗰啲好結嘅，嗰啲應該係柏油嚟嘅，咁咧就係油上去嘅。咁油得好慢喎，嗰種就好慢嘅，因為嗰啲油嗰啲唔係油漆嚟嘅，嗰啲係柏油好結嘅，好難油嘅。咁啲油滿晒之後咧，再等佢乾咗之後咧，再先油一層灰水嘅。咁咧嗰啲柏油就係燒住嗰啲牆壁啦，同埋見佢哋咧就即係做嘢就好有步驟嘅喎，好有步驟。咁搭完棚架一層一層咁之後，做完下雨樓啦。拎嗰啲棚架拆咗，再搬去東引樓，由東引樓嗰啲再搭起。佢哋咧我所知啦，就每一層嘅設計唔同嘅，所以每一層嘅樓嘅外形都有少少唔同嘅。但並冇妨礙佢哋嘅嗰啲棚架嗰啲搭完呢個搭嗰個咁。咁嗰陣時我就啱啱係住喺春明樓啊，春明樓最後做喎做完東引樓做秋翠樓，咁嗰陣時我記得好清楚嘅，記得我同我父母講嘅，我話做到我哋啲層咁樣，咁所以印象好深刻嘅。咁而家回想翻咧，佢嗰陣時嗰個步驟個程序真係好好點好法咧？佢嗰啲竹咁多竹啦，佢搭完呢度。搭嗰度，佢一啲都冇浪費喎，咁呢度做完之後拆啦，去嗰度，咁做完之後，最後啲竹棚會唔會仲再用得翻咧？咁呢個我唔知啦。咁但係呢個成個過程裏邊係有成幾個月嘅過程嘅。我每日翻學放學嗰陣時讀小學咧，就行路翻學㗎啦，行路。我印象中，對居民嘅出入完全冇受影響嘅，可以講一啲冇影響。你直情唔知佢哋有將工程進行，除非你望住佢啦，望住佢搭緊棚架，油緊嗰啲柏油咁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附近嗰啲你見唔到有任何嗰啲建築材料咧堆住阻住你行咁樣。到最後做完我哋呢層，就好一個偶然嘅機會可能得咁啱得咁巧啦。我聽見一個工頭咧，同嗰啲街坊喺度傾偈喎，喺公園傾偈，就講呢單嘢嗰個維修，俾我聽到一個好偶然先聽到嘅一個數目字喎。佢哋話咧，今次呢個四季樓嘅維修工程總共嘅款項幾多咧？啱啱俾我聽到係30幾萬佢哋。呢30幾萬咧，全部係房屋協會出嘅，而佢哋出呢個數目咧，就啱啱係咁多年來所收嘅租金就啱啱好嘅咁所以嚟講咧，咁事後
我到我之後回憶翻，而家回憶翻啦，佢哋呢啲咁嘅工程嗰個 management 啊，真係好好嘅，真係佢唔會嘥嗰啲竹啦，用去完一度先最後先成個工程係仲用1/4嘅材料嚟 cover 晒，唔會浪費。最緊要一點，嗰陣時係60、70年代香煙嘅廣告簡直係嚟講係鋪天蓋地嘅，聽收音機嘅啲收音機嗰啲香煙廣告，即係好似嚟講話總督啦，總督由頭到尾咁好味啦。咁後來電視啦，黑白電視嗰陣時歡樂今宵鄭君綿有隻叫做雲斯頓一路咁起歡樂今宵，佢一路食一路雲斯頓淡淡好味，銷量犀利咁樣跟住良友啦，良友最矜貴係你最佳伴侶唯一良友牌美國煙，人人都中意咁樣咁當然啦，後來我大概知道啦，呢啲咁嘅香煙咧，其實當時嚟講，其實唔係真係美國煙嚟嘅，只不過咧佢係即係買入嗰啲煙草美國買嚟嘅煙草喺香港自己捲煙嘅，咁嗰間公司就叫做英美煙草公司，係香港公司嚟嘅。咁嗰個老闆姓何，叫做何國柱咁上下嘅。題外話咁我點解要講香煙咧？有一樣嘢我可以好負責嚟講，而家講我成個過程，我睇唔到一個工人喺工地食煙嘅。嗰陣時我咁留意香煙廣告，但我可以100%肯定，嗰陣時我見唔到一個人喺工場食煙。咁呢個係我親身經歷啦。咁講翻起今日大埔雲福苑呢場火警，首先我哋睇下佢規模，當然比4區大好多啦。佢有8棟樓，每一棟有40層，咁大規模。第一樣嘢我懷疑，點解要一次過拎嗰啲竹棚全部搭晒5個8棟單位全部要搭晒佢？第二，綠色呢啲棚網做咩要同時間8棟樓一齊嚟全部 cover 住佢？我點諗都諗唔通，唯一諗得通嘅咧就係產能過剩啦，要消耗啲咯盡量嚟消耗呢啲咁嘅材料。咁喺消耗呢個材料嘅期間，亦都有一樣嘢令人好懷疑。呢啲棚網嚴格規定，當然係應該係唔係防火防火就唔會噶啦，因為防火啲材料就好貴嘅，人哋要嚟做消防醫嗰啲嘅，但應該係嚟講係非燃燒性嘅，即係佢燒唔着嘅。呢方面咧，細個時候玩嗰啲塑膠玩具咧，我就好有經驗。我細個時咧就即係都幾曳，有時中意玩火。咁嗰時60、70年代咧，就香港嗰啲塑膠即係好出名嘅牌子叫做紅 A 嘅，嗰時嗰啲面盤水桶朗口盅杯碟都係用塑膠做嘅，好多嘅。咁街上咧亦都有啲係玩具，亦都有塑膠玩具。我嗰陣時試過玩過紅 A 呢啲名牌嗰啲咧，啲塑膠咧，你燒佢唔着嘅喎。你如果用火柴，我試過用打火機嚟燒佢咧，佢係溶嘅啫。一燒你點着轉火咧，佢係縮嘅，溶咁溶咗佢嘅，佢燒唔着嘅。但係街邊嗰啲街上買嗰啲咧，比較脆嘅嗰啲，即係輕手啲嘅嗰啲塑膠玩具咧，你一燒咧，佢砰一聲燒着嘅，好易燃㗎咁但係今次你所有嘅畫面見到咧，佢第一樣燒嘅就係啲棚網，而且你講燒得好快，一燒起下邊燒着，一燒就燒通頂嘅，好快咁燒着。咁好明顯
呢啲棚網就係用嗰啲劣質嘅膠嚟做㗎啦。咁亦都俾人嘅懷疑就係因為佢要谷大嗰個銷量，佢要拎佢賣8層全部一次過 cover 晒。嗱，大埔雲福苑大廈外形全部統一個比起當年四季大廈嗰啲外形唔同嘅，應該仲加容易嘅。由一層搬去另外一層咧就好容易嘅，因為佢嘅外形完全幾乎一樣。但佢哋冇咁做，佢唔會一層一層咁嚟做。佢一次過買晒8層嘅棚網，一次過嚟 cover 晒佢。咁中間有一個環節，我就好懷疑。如果係買一層嘅，比如話一層嘅量係1萬蚊咁講，1萬蚊，如果你用咗劣質嘅，佢係平一半嘅。市面上咁嘅資料就係，咁啊變咗5000蚊啦。咁如果嗰個判頭佢拎嗰啲劣質嘅嚟充當嗰啲正牌嘅，佢有1萬蚊，佢成本可以變咗5000蚊，咁佢可以中間佢可以落袋入5000蚊。咁為咗5000蚊，佢唔會鋌而走險做啲咁嘅嘢咧，就未必會。咁呢個唔知啦，每一個人嘅生命都有個價錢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諗下，如果拎呢個數量增加到8倍，1萬蚊變咗8萬蚊，佢如果換咗劣質嗰啲產品，咁8萬蚊就變咗4萬蚊，佢落價可以落4萬蚊，增加咗8倍。咁呢個會唔會對佢嘅引誘力大好多咧？呢個一個其中之關鍵。呢個我唔敢胡亂下定論啦。最主要嘅今次嚟講，好多畫面睇得出咧，嗰個棚網係其中一個好主要嘅引火今次燒通頂嘅關鍵所在。咁我淨係想講一句。從我呢個經驗嚟講，60-70年前咁嘅工程，我去講佢哋話，當年佢哋嘅 management，佢哋嘅工程管理係井井有條，毫無破綻可以講。最後工程完咗之後咧，之後嗰幾年我觀察到，無論係10號風球又好，幾大雨都好，屋頂同埋牆壁都唔見有咁嘅水漬，證明佢工程管理得好，工程嘅效果亦都係非常之好。反觀今日，同樣嘅工程，只不過規模大咗啦，而且嚟講，今次嚟講，聽講呢個大埔雲福苑嘅工程費達到3億3千萬，咁當然啦，60幾年前個30幾萬，去到今時今日嘅3億3千萬，增加咗幾多倍咧？咁啱都係三字頭喎，咁啊好簡單個數目字啦，就1000倍。呢個增幅合唔合理咧？呢個就計唔到㗎啦。咁但係呢個數目字，如果你諗到佢嚟講，佢一次過買晒呢啲耗材，羊毛出在羊身上啦。佢哋每一戶，佢哋要負擔嘅費用，一定係比實際嘅大好多。咁諗翻起小學啦，呢個係我小學嘅經驗。當時小學我有位老師，我讀嘅小學咧就係天主教學校嚟嘅，嗰啲修女做校長，咁啊比較嚴格嘅。咁嗰陣時荃灣咧嗰啲學生就比較曳，咁我都唔係話即係好學生嗰陣時。諗翻而家嚟講都有啲慚愧。每次我哋俾個修女校長罰之後咧，嗰位老師就都會講一句話：
就勸我哋啦。佢話往者不鑒，來者可追，即係過咗去嘅都唔會不鑒啦。鑒咧即係勸諫啦、責備啦。來者可追，之後未來你哋自己做好啲啦咁樣。嗱，咁呢兩句其實簡化咗嘅，正式係有4句嘅。呢4句咧其實係著名田園詩人陶淵明所作嘅。咁佢睇得穿佢人性，佢嗰4句就好出名嘅，就係誤往者之不咎，知來者之可追，是迷途而未遠，覺今是而作非。咩意思咧？嗱，佢用個誤字，就係咧一個人錯與對咧，每個人咧都要自己領悟，人哋幫你唔到。往者之不咎，往者過咗去啦。知來者之可追，向前睇，未來先至係應該我哋嘅可追嘅。是迷途而未遠，人咧始終都會迷途嘅，但係做錯嘢啦，行錯路啦。但希望嚟講，迷途唔好走得太遠啦，可以翻轉頭。咁當然喺現實生活中好多錯處係翻唔到轉頭。最後一句，覺今是而作非。你感覺到今日你做啱咗，你先會反省昨日嘅你係錯晒嘅。所以呢句叫做覺今是而作非。睇翻諗翻起60年前呢個工程，當時未曾有年紀嘅60年代未曾有年紀，但嗰陣時冇圍標，而呢個工程係做得咁完美。諗翻起今日，唔單止呢個工程牽涉到咁多人為嘅錯誤，又有圍標，又有材料唔啱，更加仲有好多人被執法當局拘留，所犯嘅錯誤，我諗係好大，只能夠感嘆一句：覺今非而作是，昨日嘅先至係啱，而今日嘅情況係所有各方面都錯晒。